人要離開父母，與妻子聯合，二人成為一體。所以神配合的，人不可分開。Undivided, strip everything else away. 首先好多謝咁多位今日可能都百忙之中啦，抽空嚟出席我哋嘅結婚典禮啦。我都知道有啲可能親戚朋友，甚至乎係我嘅學生家長，係真係特登安排時間嚟出席嘅。好感恩有你哋去一同見證我哋嘅婚禮，同我哋一齊分享我哋嘅喜悅。開始咧，多謝媽媽、爸爸，你哋都成日都會為我擔心呢樣擔心嗰樣，經常都係以我哋行先去準備最好嘅嘢，俾最好嘅嘢我哋。哇！我帶咗老婆返嚟啦！由細到大，我媽都係好錫我，好錫我嘅。自從我爹哋去咗天家之後，佢一個女人默默咁樣支持支撐我呢頭家，係完全真係無比的愛。多謝你！如果有得俾我再揀，我一樣都會揀你做我媽咪。媽咪 I love you。今日我哋終於結婚啦！我哋籌備呢個婚禮都好長時間，多得佢的確係我嘅神隊友，感恩能夠同你進入人生嘅另一個階段。好多謝，因為係你，所以先至令我諗起我想要一個家。多謝你，依玲。黃振鵬，我喺上帝同埋基督嘅教會面前問你，你願意同麥巧玲結婚，做佢嘅丈夫，照住上帝嘅真理，同佢共同生活，親愛佢，敬重佢，苦樂與共，終生不分離嗎？我願意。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，患病健康，我一生親愛你，敬重你，苦樂相共，永不分離。這是我在上帝面前對你所表白的誓言，請接受這戒指作我立誓愛你的信物。咁當然要多謝我嘅老公，多謝你一路以嚟去陪住我啦。無論我有乜嘢開心唔開心，你都會聽我講，你係我嘅心靈嘅支柱，好多謝你。我麥巧玲現在將這戒指戴在你黃振鵬的手上，是表明我對你的愛意和信任，嫁你作我的丈夫。這是我在上帝面前對你所表白的誓言。My pen is blue, my friend is you.